團圓大團選情，圍鬥甄選，戰鬥激烈，有請我哋生還嘅烈士。我係參加非劇場小團圓大團選嘅準團員李永豪。我係阿 Key， 頭先啱啱面試咁就好開心啦，不過好緊張，緊張到係咁流汗喎。好玩係多過緊張嘅，因為我覺得入到去就試咗一樣我從來未試過嘅嘢啦，好多嘢都係我第一次接觸啦。一齊出嚟跳舞跟接受表演嗰一 part， 我覺得呢 part 好好玩嘅。跳舞第一 part 跳舞係比較難嘅。我見到大家嘅努力啦，同埋大家嘅嘗試，同埋大家嘅創意咯。自己演繹嘅時候最好玩，因為可以將真正嘅自己演翻出嚟。阿飛俾我個場景啊，叫我諗下我最心愛嘅人啦，嗰日係佢生日啦，但係佢死咗，跟住瞓咗喺我面前，叫我對住佢唱一首生日歌咯。嗰一刻真係好投入咯。大家好，我哋一齊探討下講笑話呢樣嘢。曾經有個年青人衝埋嚟同我講咗個笑話，佢同我講：從前有3隻蝦，佢哋叫哈哈哈。我覺得佢哋喺度挑戰緊我，然後我就諗都唔諗，回咗佢一句：我書櫃上面都有好多蝦，有7隻蝦。佢就問：點會有咁多蝦？我就話：7本哈利波特，咪哈哈哈哈哈哈哈咯。留得低嘅係咪真係留得低？非劇場小團圓大團選情，現場實況經已上載，請即上 Sky High HK 隔岸觀戰。